要去拍嗰個 Angelababy 嘅仿妝，好期待啊！給自己點了一杯奶茶，還有這個森哥推薦說很好吃的一個麵包。可能冬天啊，好柴啊，好乾啊個麵包，唔好食。是但填飽個肚就開始要變裝啦。先帶個控股嘅。我哋呢個 Jamie Momo 咧，平時雖然甩甩漏漏咧，又爆胎又甩鞋膠咁樣，但係佢做起嘢上嚟好爽手，好專業㗎。對於佢嘅專業，佢會花好多嘅時間去鑽研，所以我好放心將我塊面交俾佢。我哋呢班向上嘅磁場會督促住我哋要好好學習，天天向上。我哋唔認老㗎，我哋仲係覺得我哋啱啱畢業嘅少女一樣。哎呦，有點這個味啦，好好看啊呀！我這個全包眼線不得了。哇，好靚啊！多謝小敏，我又解鎖咗新嘅造型啦，超靚啊！太好看了吧！石岐街安吉拉寶貝，做乜見明星？終於唔怕鬧人啦！你呢個妝。特別愛我們現在這個團體，相處起嚟真係好舒服，好簡單。光頭強 ，Hello，我攞緊。我啲眼睫毛實在太誇張，今晚去食飯我驚嚇親人，所以我就重新卸咗下眼睛，然後再輕輕化翻個底妝，好唔捨得啊！希望你下次都繼續同我化妝。好啦，而家要下一站去約貝貝食飯，貝貝帶我食飯。好開心哦，好期待今天晚上的飯局。要行好遠好遠，我呢一身應該真係太求其啦，唔緊要，冇所謂。哇，呢個係咩？這個帶我出來見世面嗎？唔係好開心啊！我終於捉到吉吉出嚟啦。係啊，嗱，我哋而家呢嚟東京沙溪啊，你知唔知道？哇，好緊要啊！好緊要係咪？我要一個廣州人帶我嚟翻沙溪啊！我係沙溪咯，係啊，係沙溪人。我影下你先，我影下你先。嗱，你睇下吉吉，你覺得作為沙溪人係咪應該去沙溪努力一下？但係我要一個廣州人帶我嚟。唔緊要，我帶你嚟全中山最快嘅第一人，嚟雞人，吉吉認識下先。哇，吉吉，田吉吉啊嘛，佢同我講咗幾次啦。Angelababy，Angelababy，你係沙溪人嚟㗎，應該係咪？自己穿㗎嘛。好隆重啊，寶貝！你知唔知道呢條紅領巾咧？好緊要啊！好緊要，好緊要！上台攞獎。要啊要啊！加過詞㗎啦。係咪啊？加詞咗㗎啦！哇，不得了呢個！呢個勁加啦！OK，我攞兩分。喂，偶遇嘅點解？你沙溪㗎係嘛？係喎。係我哋沙溪㗎喎。點解新朋友咪有輕鬆嘅公司啊咁樣㗎？喂，人哋話你。沒有啊，哪有？那個不是我的照片。係咪好神奇咧？去到邊都會見到佢嘅喎。嗱，我拍拖嘅時候咧，又撞翻佢啦。然後做車嘅時候，佢又同我做拍檔啦。而家你食飯啦，佢都坐我隔離嘅，太有淵源啦！我呢個師兄，冇錯，佢哋全部都係美食博主，太神奇啦！我呢個唔知二打六嘅博主，竟然可以闖入飲食界。作為一個沙溪人，見到龍都美食可以做到如此成功，真係非常之驕傲。睇到我慶合合啊，我都好想上台炒翻兩味。其實冇咩才藝可以表現出嚟。坐喺男人隔離就係好啊！健康長有，衣食無憂。阿會長過嚟敬酒嘅時候咧，見到我話，好中意你哋嗰班年輕活力㗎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就講咗我嘅英文名，係專登嘅。你再講多一次啊！你讀呢個於得罪啊！嚟，坐喺呢個男人隔離真係好鬼麻煩，成台中央空調咁樣。推上天嘅一條成牛肉，嗱呢個湯底咧加替啦，呢道湯底你食過係咪先？裏面3條你有咗控溫嘅。係預咗幾住到嘛？要整幾多秒啊？呢啲牛肉咧，我哋沙溪人咧，粉紅色都可以吃啦。粉紅色，我要即時嘅。阿天講呢個牛肉幾多秒？我如果係我係沙，我覺得如果我係沙溪人就而家食，你試下。好開心啊！翻嚟沙溪食飯，好有親切感啊！希望下次仲有機會再聚啦。臨走嘅時候考下會長，我個名叫咩名先？我飲乜酒咧？我每日嘅。你一定要諗到我俾個提示你，我叫奸啊！
我都唔識點讀啊，咩話？佢有陣時我一佢叫咩話？佢叫 Christina Gaga。佢先啊，我一直以為佢叫，我一直以為佢叫 Lady Gaga。 No，Christina Gaga。